Hello，又係我。今日咧我就係諗住上傳兩個視頻，依家係第一個，下一個咧就係國語啊。咁因為我其實點解我會想上傳一嘢整兩個咧，就係因為我知道有好多朋友佢哋聽唔到廣東話，唔明白廣東話。咁所以我都希望可以做一個係咁上下，即係又係表達翻同樣意思嘅，係用國語去表達嘅視頻。咁就比較公平啲，就起碼我唔使話要澄清翻啊，唔係啊，我廣東話唔係咁講㗎咁，即係我唔需要去澄清翻某啲問題。查實咧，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我而家感覺我自己咧就係有啲後悔，去 post 咗我之前兩個關於嗰個馬里蘭大學演講嗰兩個視頻。查實我係有啲後悔嘅，多謝某位朋友啦嚇，嗱，如果你睇緊嘅話，我多謝你啦嚇，又係你提議我，喂，睇下嗰個啊，評論下咁。我而家發現咧，我自己係有少少感覺就係、我自討苦吃咯，即係其實我個 channel 咧，查實我係真係好想分享啲美國同中國有啲咩唔同啊，或者我見到嘅嘢，我覺得我應該同大家有啲即係大家啲咁上下啦，係嘛？同我嘅背景咁上下嘅朋友去分享下，咁起碼唔使盲摸，喂嗰啲咩嚟㗎咁係嘛？即係因為我自己都過來人，以前都好鬼大鄉里咁嚟到美國呢度係嘛？但係即係呢兩個視頻咧就一大突破啦！第一個咧就係我好多謝喺我視頻度留言嘅朋友啦，無論你留嘅係好言定係惡言，我都多謝你係咪？因為你起碼睇咗我視頻有感而發嬲嘅又好，唔嬲嘅又好，贊成嘅又好，反對又好，咁我都點樣我都先多謝你哋。而我自己感覺咧。我係一個比較真係好平常心，我真係唔會去計較任何事，即係特別係唔關自己事嘅嘢。英文嚟講咧，我就好 lay back 嘅即係我啲都完全唔在乎唔關我事嘅嘢，我係唔在乎㗎。咁但係你話喂，咁你唔在乎，咁你又整嗰兩個視頻咁查實整嗰兩個視頻咧，其實你如果係睇過我之前嗰兩個視頻咧，你應該知道我係用一種好平和嘅心態去分析翻有啲問題。咁我想表達嘅就係、其實我冇因為阿楊小姐嘅演講而覺得好氣憤。我冇因為佢嘅演講而覺得我俾佢侮辱咗。或者我又冇咁偉大，即係完全係感覺到我嘅祖國俾人侮辱咗。我又真係唔覺得真係大件事得咁緊要，係嘛？你話佢侮辱中國咩？咁查實，我覺得見仁見智咯，係嘛？咁你睇件事喺度咁認真嘅，話佢話啲空氣唔好就已經話侮辱咗祖國啦，咁冇得講嘅。咁但係以我嘅心態嚟講就係。佢講嘢講得誇張啲嘅，係咪？咁你話佢係咪唔啱啊？咁查實又真係唔係話唔啱㗎。咁佢提到中國嘅空氣問題，10個有11個都知㗎啦，係咪？你美國新聞都有，之前都有賣嗰啲咁嘅咩北京又河北河南嗰啲咁嘅空氣質素係點啊咁。其實呢啲係美國人即係全世界人都知㗎啦。咁只不過佢就誇張啲，就話喂，唔戴口罩，唔戴嗰5層口罩咧，就會生病啦咁你係病得即係會死人啦，係嘛？咁即係佢講嘢有啲誇張。咁然而誇張咧，我哋廣東人講就係妖鬼假㗎，講嘢佢唔一成講十足嘅咁，即係我哋啲人就係咁講咯。咁其實呢種人就點講咧？值唔值得尊重咧？咁就。一個問號啦，係嘛？因為喂講嘢你唔實際嘅話，我覺得冇乜必要同你講嘢咯。而我就覺得我真係冇咩話去辱罵翻呢位楊小姐啊，我就真係冇咯，我都冇講粗口，我唔興講粗口嘅係嘛？
咁但係我又覺得咧好多啦嚇，因為我唔係淨係睇我自己個視頻啦，咁啊當然我都一睇我自己嘅視頻，咁隔離咧應該你中意睇 YouTube 嘅話咧，咁隔離都會有好多嗰啲建議你喂，又介紹一個，推薦你又睇另外一個，咁係 N 咁多個呢啲咁嘅視頻，都係一唔係就話全部炮轟呢位楊小姐，一唔係咧就係另外一啲人去炮轟翻嗰啲炮轟楊小姐嘅人，好複雜嘅。咁我又覺得有啲好 ridiculous 咯，即係好難以置信，同埋真係覺得好無奈。又有冇咁嘅必要咧？係咪？係嘛？呢位楊小姐同你三唔識七，包括我在內，睇咗就算咯，即係講完就 OK 咯。大家我喺呢個視頻啊，或者我之前嗰兩個視頻，我都係覺得。我用我自己嘅心態，咁啫咁，但係我絕對係冇嗰種心態係唯恐天下不亂，我要喺度搞屎棍，我要喺度小題大做，我覺得我完全係冇呢種心態嘅。其實我真係好希望啦，各位睇到視頻嘅朋友，無論你睇我嘅好唔睇嘅我好啦，你可以表達俾人哋聽，即係嗰啲而家仲喺度好氣憤，即係想見到佢面嘅話，打佢兩嘢嗰啲人咧。咁我覺得你應該同佢哋講，其實關唔關你事咧？呢件事唔關㗎，係嘛？喂，佢講上台演講，佢本身喺佢未上台之前。佢係好自豪㗎，係嘛？佢俾學校嘅老師、學生選中去演講，咁係一件好自豪嘅事，應該係值得恭喜佢嘅事。而佢講咗嘢出嚟，又令到好多人唔中意，甚至乎係喺網上係咁樣針住佢係嘛？搞咁多視頻出嚟又依樣嗰樣，仲要連累埋咧嗰啲即係類似好似我咁啦，即係嗰啲喺個網上嗰度又講下自己意見，又連累埋嗰啲人喎，好似呢啲咁嘅人喎，即係又俾人鬧翻轉頭嘅，咁我又覺得真係冇乜嘅必要咯，係嘛？一個咁細嘅一間大學係嘛？你話牛津、哈佛、劍橋出個博士生係嘛？喺全世界嗰個咁嘅演講嗰度整句咁嘅嘢出嚟咧，咁我覺得個影響力係好大嘅。咁但係呢間學校咧，講真咧，如果我唔係睇到呢個視頻，我唔知道有間咁嘅學校咯。即係可能我太孤陋寡聞啦，我唔識啦，I'm sorry 啦。咁但係美國係嘛？成千間大學咁嗰度其中一個，而由其中一個咁嘅小留學生去演講，而搞到全世界唔係全世界，其實就係中國人嘅圈子啫就搞到咁虛冚。我覺得呢個楊小姐查實係個偉人嚟㗎，係嘛？即係可以上歷史記錄就係阿楊乜乜喺幾多年幾多月整咗個演講，跟住全部中國嘅網絡視頻完全係圍繞住佢係嘛？焦點就係佢一個，查實佢好光榮㗎。咁但係我哋有冇必要令佢咁光榮咧？咁我又覺得冇㗎噃，係嘛？我又唔識得佢，佢又唔識得我。咁所以我就想咧同你哋講，其實我會停止，唔會再講呢件事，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好無辜啊，即係嗰啲真係好無辜咁樣，突然間砰聲俾人打兩槍死咗唔知咩回事嘅人就係我因為畢竟我見到我喺我自己呢兩個視頻嘅留言裏邊啦你哋各位咁支持我嘅網友啦，嗰啲留言裏邊咧，即係好言嘅又有惡言嘅都有，咁我又覺得好無辜嘅，特別係惡嗰啲啦，係嘛我都冇講嘢，咁跟住就俾佢 bling bling 彈我幾槍咁，好無辜咯，係嘛咁但係我又都好正常㗎，唔緊要啦，係嘛？你咪寫咯，因為我唔識得你，咁你寫啦，冇辦法啦，係咪？即係有時人咧嗰個我好記得突然間有咩 IQ 啊，又咩 EQ 啊，又乜 Q 乜 Q 啊嗰啲咧，個個都好中意去測試自己係咪有好高嘅情商啊。咁查實其實情商呢樣嘢咧
用一種比較通俗啲嘅話咧，就係、其實睇下你自己嘅素質如何啫。咁如果你係嗰啲睇一件事都咁容易 bling bang 冷嘅識唔識得你嘅你都罵佢一餐，即係鬧佢一餐嘅，咁嗰啲我又覺得你嘅素質好極都有限咯。咁而我又真係覺得我唔會去將自己去放入去同等素質，即係同某種比我差 N 咁遠嘅素質嗰度，我又真係唔想再將自己掟入去嗰一個堆裏邊咯。咁所以咧我會轉入翻我正常嘅 channel，想要表達嘅嘢，就係我會講翻啲第一個咧就唔係咁敏感嘅話題啦，係嘛？即係唔好有啲咩政治性啊，或者而家啲潮流興呢個咁嘅演講呢啲嘢咧，我唔講啦嚇，因為我覺得冇必要咯，大家都係啦，係嘛？睇咗咪算咯，嚇即係唔需要放咁多心血，唔需要死咁多細胞嘅各位，係嘛？即係好似我頭先又睇到有位朋友俾咗個 link 我，跟住咧嗰個 link 即係嗰條嗰個連接啊，唔係嗰條，嗰個連接嘅個網主啦，我又都睇到佢係喺評價我嘅即係俾留言我嘅嗰啲朋友嗰度，全部將佢嗰個視頻嘅連接放咗上去。嗱，呢個就係我回應啦咁。咁我又睇咗咧，咁我又覺得俾我嘅感覺唔係一種回應，俾我嘅感覺只係有某啲有目的嘅人係希望多啲人去點擊佢嘅視頻，因為我就唔係嗰啲咁受歡迎嘅人啦，唔係咁多人點擊啦，唔緊要嘅，我唔緊要嘅。但係有啲人就好希望多啲人去點擊咧，咁查實Google 係會俾翻廣告費佢哋㗎，即係佢夠嗰個點擊數咧，咁跟住佢就有錢鬥㗎啦。咁其實上 Google 咧，唔係上 Google 啊，死啦！YouTube 啊，查實有啲人就好似我咁無聊，發下噏風對住個鏡頭講下嘢先咁。但係有絕大部分嘅人都係希望自己嘅視頻可以俾人點擊好多好多好多，咁而點擊完之後咧，佢就有錢賺啦。咁即是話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賺錢嘅途徑。所以點解而家 YouTube 裏邊會有咁多無聊嘢啊？咁多人喺度發表評論啊，而咁多人又會話突然間喺你個評論嗰度會俾條 link 你，叫你點擊啊咁。咁查實我覺得你唔需要點咯。你點咗嘅話咧，即係證明你係間接幫呢位你認同又好，你唔認同嘅又好嘅人賺咗錢啦，送咗錢俾佢啦。咁當然啦，唔緊要啦，當做善事啦，係嘛？但係即係我覺得啲目的咧，唔係目的啊。我覺得佢哋嘅目的唔係話因為針對一件事，而係佢哋嘅目的係針對佢哋要賺錢，佢哋係要牟利。咁所以我唔係咁嘅人，所以我就唔再提呢啲嘢啦，係啊。咁下次啦，下次再留意我視頻，我睇下仲有啲乜嘢美國同中國嘅唔同文化又好，傳統又好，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一啲唔敏感嘅話題。OK，係咁，拜拜。